大家好，我係鑽石超人，我哋今日要嚟玩呢個遊戲啊。然後呢，我之前都玩過噶啦，咁喺度咁樣啦。係嘅，我哋而家要拎錢嘅，然後呢，我哋要去金鎖匙嘅屋仔拎錢啦。有啲嘈嘅可能，覺得有啲嘈。到咗呢間屋仔啊，我哋入去先。係，然後我嘅手機終於可以打橫錄視頻。我哋入嚟呢間民宿房啦，入嚟拎錢，仲有一間石頭房。如果呢個影片破1個讚嘅話，我就會出下一集噶啦，有機會。又獲得咗，哇！好多個木鎖匙啊！係啦，繼續入去。勁多錢啊！我而家有。15.9M 啊！而家有，最後一個，我哋返去啦。然後 OK 啦，我哋又可以喺度拎錢，然後我哋可以上返去啦，上到最頂嗰度。然後我哋要一直撳呢度。73樓啦，我哋而家要去。你睇個外觀俾 Roblox 嘅動態嗰塊面搞得好奇怪啊！大家係咪都係咁覺得呢？我覺得幾奇怪啊！因為我個眼鏡呢本身呢係我呢個遊戲裏面嘅眼鏡本身係比較低嘅位置，可能而家換咗動態面之後呢，然後呢個眼睛呢，遊戲裏面個眼睛上咗上面啲細就咁樣啩。我哋要去74樓，唔知會唔會去到100樓呢？跳落去，好，開翻正翻呢度。大家喺現實世界唔好真係跳落去啊，好危險噶。落緊嚟啊！要等勁耐咯，其實。然後 OK 啦，到咗呢度，就翻74樓就 OK 啦。大家喺現實唔好喺個樓度跳落去，我記得。大家睇到我有勁多特別嘅樓層喺度。75樓有咩啊？75樓。佢送咗一啲禮物俾我嘅啦，佢上過去75樓度先。計錢，你返去啦，去返1樓。大家喺呢度睇到勁多個樓層，到時候到100樓層啦，
嘅話會喺我個群組度發放貼文噶啦。幾高下。有抽獎咩？有啦。OK，多咗呢啲錢。都唔玩啦。咁樣啦，我哋上翻去最頂嗰層啦。最好係咁高度50咁翻去唔好啊，咁嘥時間。OK， 75啦，我哋行啦。OK 啦，起埋第76樓就 OK 啦。聽日如果呢個影片有一個讚嘅話，就會出下一集啦。咁有可能係聽日或者後日嘅。我哋入到1樓啦。好似唔夠錢，繼續拎。去返最高嗰層，70幾樓啊？78樓啊？76樓 OK， 我知道76樓。我哋起埋76樓就 OK 啦，就呢個影片就會結束啦。咦？我哋上到嚟呢度嘅，我哋坐啦。發生咗咩事啊？飛咗起身。我返去1樓，記住76樓要。面嘅巨人呢，其實玩家嚟嘅，唔係鏡嚟嘅。76樓係76樓啊！咦，跳嚟跳去㗎，我啱冇撳到掣嘅喎。應該係自己跳嘅啩？咦？我喺下面係有啲掣咗，我哋撳入去咯。我睇你坐喺度啦，唔係嘅話我會飛嚟飛去。到咗啦。1樓啊，76樓坐住喺度。有76樓啦，跳落去先。
都係遊戲嚟㗎，現實世界唔好咁做喎。OK，撳翻嗰粒掣先。咁嚟啦，好快咁就咁嚟。你坐住啦，唔好爭飛嚟飛去。翻嚟先。跳翻嚟。撳翻一掣，好快咁衝落嚟啦！個烈而家到咗啦。OK， 16樓。如果大家喺群，如果有咩疑問嘅話，可以喺群組度問嘅。買唔起天花板。我哋落返去1樓啦，要浪費，要喺呢度喺個 lift 度7秒，勁快過 lift。翻嚟先。好似唔夠錢，我哋去鎖匙嗰度咯。有喪屍啊！我哋唔好理佢，我哋去拎把細架嘅槍去打爆佢。木槍啦，費事上去拎。咁樣要開第3門。咦？死咗！冇嘢，繼續行。反正又唔會整冇咗個鎖匙。有個箱去拎先。大家覺得要開木鎖匙多啲，定係開鐵鎖匙多啲咧？我覺得係開木鎖匙先，開木鎖匙好啲。覺得有石頭鎖匙。開翻個鐵鎖匙。哇！又拎咗一個，3個啦喎已經。Oh my god！ 開翻對門，入過嚟呢度先。唔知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嘅聲音？因為大家有背景音樂，有可能會加，有可能唔會加。咦？突然死咗。好啦，就咁咯，就咁咯。都冇辦法，應該咁樣夠錢去起嘅話，70幾樓，76樓。我哋坐喺度先。幾快下部呢度，終於到咗，起碼呢度。
呢個影片就結束㗎啦。OK，呢個影片就結束咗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